呢個咩嚟？你嗌乜你都唔知。啊？你坐喺呢朱古力要加糖㗎，唔係要加奶㗎。我真係唔知。我就係識得飲。你可邊諗到啲鹹飲呢啲飲？睇嗰套咩戲？試下得唔得？唔係，你應該飲多啖呢啲先。喂，錯唔係咁飲嘅雪。喂，先飲奶佢先，跟住先飲。你玩我嘅媽咪係咪要加奶㗎？邊有朱古力加奶？係咪要加奶㗎啫？唔使飲啦你真係，唉你傻嘅你。人哋唔係咁飲啊！你學我啦，喂嗱，你又唔信？喂，你真係錯晒，你先飲啖奶，跟住飲啖咖啡。咦，有幾好味喎！唉，咁就好味啦。佢望一望，大家都好忙。